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叫做《Filter World》。其實啊，大家有冇發現呢？而家無論我哋去到邊，嗰啲裝修風格啊、聽緊嘅歌啊，甚至睇緊嘅電影呢，全世界都好似差唔多，好似呢入咗個無限嘅循環裏面喎。嗱，最近呢睇咗本書，內心呢就有少少唔舒服。原來呢，我哋嘅個人品味呢，慢慢俾演算法消滅緊喎。作者 Kyle Chayka 提出咗個概念呢，叫做 Filter World。佢發現啊，TikTok、Netflix 呢啲平台呢，佢哋為咗大家不斷追睇嗰啲影片啊，會優先推薦一啲最容易被分享嘅嘢，而唔係呢最有創意嘅嘢喎。結果係點呢？結果呢就係出現晒好多 IG 經常見到嘅咖啡廳，或者全世界都差唔多嘅 Airbnb 風格，令到唔同嘅文化失去咗多樣性。嗱，人呢因為懶啊，佢哋呢冇主動去揾嘢，於是呢就被動咁樣等演算法呢嚟餵佢哋食嘢啦。但係呢，原來我哋係可以反擊嘅喎。嗱，好似2018年Delete Facebook 運動咁樣，就係因為呢好多人都頂唔順私隱嘅問題同埋演算法嘅操控，於是呢就搞到 Meta 嘅股價大跌啦。嗱，仲有呢就係歐盟嘅公民請願啊，佢呢逼到 Google 同埋 TikTok 要提供無推薦模式。嗱，呢啲例子呢就話俾我哋知，集體行動啊係可以改變平台嘅規則嘅。我哋呢唔一定要做演算法嘅奴隸。嗱，其實呢要奪回翻自己嘅主導權呢，就唔一定要 delete 晒手機上面啲 app 嘅。作者呢就話，最重要係重新學識主動策劃翻自己嘅生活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唔好開 Shopify 裏面嗰啲推薦清單咯。你可以試下自己揾一啲 CD 去聽，又或者行街嘅時候呢，唔好太過依賴 Google Map。你可以呢隨便行入一間小鋪頭，揾翻嗰種意外發現嘅樂趣。咁樣啊，你嘅品味呢就可以有翻自己嘅靈魂，變翻叻啲咯。嗱，如果咧你想試下演算法嘅斷捨離咧，書裏面就有個簡單嘅練習提供俾你。嗱，你可以試下第一日熄咗手機 app 裏面嗰啲推薦功能，咁咧用手動自己去揾一啲喜歡嘅 account。嗱，過兩日可以去圖書館隨機攞本書，就唔好依賴嗰啲暢銷書流行榜喎。又過兩日，去夜市揾間小店去食嘢。唔好睇 OpenRice 嗰啲評分。我試過咁樣唔靠推薦去生活呢，反而呢間中真係有啲驚喜。而且啊，呢啲微細嘅練習呢，可以幫你養成主動探索嘅習慣。我哋嘅品味啊，係定義我哋自己係邊一個嘅重要嘢嚟嘅。唔好咧，隨便將佢交晒俾啲程式去做啊！舉個例，如果蔡瀾先生佢只係跟嗰啲推薦嚟到同你做節目嘅話，你估你仲會唔會睇佢啊？試下由今日開始做翻自己啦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，我哋下次見啦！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